Q 咁我今日就會為大家帶嚟呢個 Minecraft 嘅個人生存系列啦。咁呢集呢，其實大家唔好以為呢就完咗啦，所有嘢我唔會再出啦。咁其實就絕對唔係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其實呢度有好多唔同嘅嘢。咁我呢段時間一直冇出，就係因為係咁要搜集呢啲咁嘅嘢。大家睇到啦，連唔同礦石都有，唔好以為我錯㗎，我有絲綢之足2嘅因為。咁呢啲頭顱咧，我就都有兩個頭顱啦，我講，跟住呢啲好多嘢啦，跟住有 TNT 仲有 Minecraft 啦，跟住唔同嘅路具，3種路具我都有整嘅。跟住呢個船咧，跟住松林木、樺木，嗰個叫咩？雲杉木，跟住仙人掌、紅沙，呢啲叫咩？叢林地啊，唔係叢林地，灰燼地帶係啊，跟住呢啲菌絲地帶，跟住好多唔同嘅黏土啦。咁所有黏土其實都係要靠呢嚿嘢合出嚟嘅，呢嚿嘢叫硬化黏土。咁呢個係一個叫做屬於我自己嘅 show time 啦。咁呢度仲有好多礦啦，其實呢兩嚿嘢咧，綠寶石礦同埋呢嚿係最值錢。我搶咗好多次呢個9粒單唔夠綠寶石礦。咁其他嘢都唔係好難整嘅，呢啲其實要10粒嘅一味就係。咁呢個都有啲半算咁呢兩個箱點解唔黐埋咧？就係因為一個係陷阱儲物箱，一個係普通儲物箱。咁其實如果聰明嘅人呢，唔係聰明嘅，即係如果識玩Minecraft玩得耐嘅人都知，其實兩個箱睇到嘅分別就係呢個箱呢，呢個邊邊位呢，嗱呢個邊邊位我剪咗枝個邊邊位呢就係紅色嘅，但係呢邊呢就黑色灰色，即係正常顏色，但係呢個係唔同嘅。咁跟住有粒 TNT 啦。跟住好多礦啦，呢啲磨出嚟嘅，就用花崗岩、選長岩嗰類嘅嘢。跟住呢啲就係要去，其實我真係去咗好多地帶，即係我俾我行勻晒。要去雪地，跟住又要去叢林地帶，又要去即係呢啲雪地攞到啦，跟住又要去地底攞岩漿啦。因為即係都係自己靠嘅，呢啲落地獄整啦。跟住呢個喺海底潛咗好耐先揾到。跟住呢個掘啦，紅石燈都係合噶啦。跟住呢啲咧就真係行死我啦，揾到超遠，跟住先至揾到呢啲咁樣，跟住就用精準採礦掘咗佢，即係絲綢之足咯。咁呢啲就係用 stone 啦，即係已經正常石頭啦，唔係鵝卵石，亦都唔係原石，係用石頭啦。跟住啲稻草啊，裏面嗰啲，跟住我間屋企裏面就冇變化嘅。跟住呢啲樹嚟㗎啦，大家都唔使講都知樹啦。其實講真，佢有冇踩爛我啲嘢？冇㗎喎，佢冇撞爛我啲嘢啊。咁我身上我就甲就勁咗少少啦，就有保護4同尖刺2。紅石燈，跟住呢個音符盒，不過係冇出到聲嘅，因為佢俾我塞住咗。半磚啦，跟住半線勾啦，呢個 furnace 啦，呢個 crafting table 同嗰個 furnace。咁聰明嘅人可能啱啊，即係眼精嘅人可能啱啱已經立到啦。其實我今日要整嘅嘢，大家可能已經立到啱啊。咁呢啲就係唔同嘅樹葉啦，我自己慢慢自己整落嚟嘅。呢個陽光探測器，即係太陽能啦。跟住呢個普通呢個地用石英啦。呢個地用石英我就係用精準採礦掘嘅，跟住其他嗰啲唔係咧，就係直接掘出嚟嘅。跟住呢個就係要用呢啲啦，燒唔爛，永遠燒唔爛嘅係咪叫地獄岩啊？過落嚟睇下先。係啊，唔係地獄石，要用呢啲地獄石啦，跟住燒成地獄磚，跟住9嚿就可以合到一嚿呢個。跟住黏土呢啲點合咧，就係要9嚿你掘出嚟之後應該會有啲嗰啲黏土嘅，跟住你就合啦，合一嚿呢啲咁嘅嘢，
跟住再攞去燒，燒咗之後就會變硬化，跟住再溝色，跟住再要用9嚿，唔知8嚿定9嚿呢啲呢，好似8嚿，加一個顏色元素就溝到，跟住多嗰啲其實我就抌頭岩漿啦，因為冇用嘅。咁，哇咩事？啊！俾仙人掌吉到。呢啲紅沙喺邊度揾啊？我都唔記得啦。反正我係無端端見到，跟住就掘起咗啦。跟住紅石啦、青金、綠寶、鑽石，呢個金、煤、鐵、海綿。好好。咁呢，其實我今日就教大家整金蘋果同埋附魔金蘋果嘅。咁我哋係要喺 crafting table 裏面整啦。咁其實金蘋果就好易啦，就係8嚿金加一個蘋果。咁我研究咗好耐先知道，哎呀，唔夠咩？我得一個蘋果啫喎，翻屋企攞蘋果，唔好意思啊大家。咁我都可以講咗先嘅，其實附魔金蘋果呢，就要8嚿金磚嘅。咁即係972，要72嚿金磚，再加一個蘋果就可以整到一個附魔嘅金蘋果，即係超級嘥嘢咯，可以話係。跟住呢個毒樹仔啦，食得嘅，咁佢收成嘅時候收出嚟嘅。呢度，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一個金蘋果，噔噔，附魔金蘋果，不過都係叫金蘋果嘅啫。喺遊戲裏面，咁其實佢係附魔嘅。咁放心啦，你冇辦法呢度附魔㗎啦。咁個蘋果就，再睇下先，眺望下我啲傑作。哦，唔緊要，我哋再嚟個。眺望下啲傑作，喺邊啊？喺呢邊係咪？唔係喺呢邊咩？哎呀，我個展覽工場喺呢度。咁我一嘢跳過去。聲音效果好勁，但係其實好渣。我試下跳落個仙人掌度，係一定會扣血嘅。咁呢個系列其實都已經決定要差唔多完，唔係差唔多，其實都即係可能差啲食咗。可能呢集或者下一集我就會，唔係呢集，可能下一集或者再下一集我就會完咗呢個系列㗎啦。因為其實我已經玩到好勁啦，都叫做咁差乜都有啦，就係冇附魔，就係冇嗰個整藥水嗰嚿嘢啦。因為其實手機版冇地獄要塞啦，需要遇到一隻烈焰使者係超級唔容易。其實我之前遇到過一隻㗎啦，落地獄嘅時候，我拍緊片，跟住遇到之後同佢打，我又好快打死佢啦。跟住打死佢之後係乜都唔跌，咁冇計啦，咁去睇。睇佢啦，佢唔跌我冇計㗎啦。跟住睇石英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我食呢嚿嘢俾大家睇下啦。雖然食咗就係中毒咯，冇乜特別。好唔肚餓啊！係啊，我為咗俾大家睇清楚，唔想有怪打我，所以我咁樣做啫。不停咁跑啦，消耗飽食度。咁等我飽食度消耗咗啲嘅時候再返嚟。大家好，我返嚟啦。咁我消耗咗飽食度啦。咁我而家食啦，係會一定會中毒嘅。咁我都係毒幾秒，其實毒你唔死嘅。唔係毒你唔死嘅，其實一定毒唔死，毒到你1-2條命咁上下啦。跟住佢係可以幫你回到血嘅。咁其實當你得返半滴我屋企喺邊？好似呢邊。其實當你得返半滴嘅時候呢，你成身都係毒薯仔，你任食都唔驚。因為呢毒呢啲嘢好奇怪啊！當你得返半滴嘅時候，佢就算個毒效繼續喺度，但係都唔會你都唔會減血㗎。咁附魔金蘋果就唔食俾大家睇啦，因為太嘥啦。咁金蘋果就食俾大家睇下啦。佢又有吸收同埋回復啦，就會多咗2個金心嘅。咁因為個回復係超快，就冇咗嘅。咁我反正而家有呢個咁嘅時間，我就攞落地獄。我可能會選擇下一集完，因為完嘅嗰一集呢，我就會落地獄打地獄旅行啦，旅行一趟啦。咁如果我係真係攞到嗰個整藥水嗰嚿嘢嘅話，我就
地獄唔啱我，咁我就可能會再拍多集啦。即係打到2人1連輸跌咗裂完飯。咁如果佢冇跌嘅話，咁我呢個系列都可能會完㗎啦就係咁啦。都冇乜變化，其實都唔會有變化啦，講真。其實打3B 拼命真係冇用，都唔會跌佢個頭。標誌性建築，地獄一定唔會有個2朵花。我同阿雙 B 拼命人打下，仲有43秒嘅吸收。我打下佢，佢喺度。佢係唔怕岩漿嘅，如果冇記錯。嗰個吸收其實就係不過而家就死啦。嗰個吸收其實就係講緊嗰2個金心啦，咁吸收完咗啦已經。咁其實我仲如果回本好似如果冇記錯，好似仲要再回埋嗰2格金心先。咁因為我殺咗可以燒翻出嚟嘅呢個冇同大家講啦。咁因為我殺咗隻3B 拼命嘅，所以如果冇記錯，好似其他3B 拼命如果見到我嘅話，都會打我噶啦，唔係可能啊，根本就一定會啦。咁所以我又落地獄要超級小心啦。雞仔，哇好多雞蛋，哇黐線多到啊！咁臨完之前又同大家講一件事啦，唔知大家知唔知？其實呢，掉雞蛋係有好大機會掉到雞仔嘅。正常嚟講都會知啦，因為正常嚟講有玩過 Minecraft 嘅人都知，係掉咗2隻雞仔出嚟嘅，就16。2隻都唔錯啦，10粒，即係5粒掉到1隻 ，OK 啦，唔係好差啦。咁今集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